開始嘅時候，我只係有三個老婆啦，一個正室就兩個妾侍。咁大太太咧就一個好傳統嘅中國女性啦，應該點樣做一個大太太咧，就好盡到佢責任嘅。咁我對佢有一份尊重嘅。第二太太就係我最中意嘅一個，但係好唔好彩，佢心裏邊因為佢有個初戀嘅歷史，所以佢放唔低一個包袱。咁啊，同我始終有個隔膜。三太太咧就係比較現代啲嘅女性咧，咁我同佢咧就係因為有咗細路仔先至開始結婚嘅，喺愛情上邊咧就相對嚟講係少啲。咁所以呢三個太太都會產生一啲好多嘅唔同嘅情節。二太太咧就因為我一路想佢成日喺我同我嘅關係若即若離，我一直都希望可以能夠爭取到佢對我嗰個關懷啊、愛情啊。於是者，我哋過咗十幾年，終於佢可能俾我嘅感情打動咗，所以咧，我哋一齊去上海想重拾呢份感情嘅時候，就好唔好彩，佢嗰個舊情人就出現，咁啊令到我哋呢份復合嗰個機遇打破咗。喺描寫呢段愛情裏面，最主要就係時間上面嘅錯磨，令到我兩個唔係好結合嘅。咁第三個太太，因為我對佢除咗喺夫妻嗰個男女情慾上面滿足佢之外咧，其實喺感情上面咧，我哋大家都冇乜愛情，靠到仔女嚟維繫嗰個關係。不過基本上我對三個女人都係好嘅，而且有兩個仔一個女啊，都係一個和諧嘅家庭嘅。直至到阿楊怡出現，楊怡係我第四太太。咁因為我同阿太太嘅關係唔能夠滿足到，所以我就個感情就向外走。咁楊怡本身係一個妹仔啦。後來又做了一個刀馬旦，而後他又很傾慕我這個這麼有才華的大律師，所以他有少少主動的。但是好不好彩，阿楊怡入了門之後，他就慢慢轉去一個新女性的思想，跟我的距離就越來越大。原來是這樣。在戲裡面，大太太韓瑪莉和二太太陳玉蓮，她還要跟其他女人一起分享同一個老公，大家有什麼感想呢？其實我想沒什麼女人喜歡跟人分享一個老公吧，不過當年是二三十年代，一夫多妻制就很平常的，還有當時的女人又沒有獨立的能力，所以我想逼著要這樣做。在以前的年代就沒得給你選擇，等於剛才我所說的，即是盲婚啞嫁，你要接受就要接受，但是現在的年代當然不可以了。所以其實這個戲其中有一條線，其實主要都是講這個婚姻制度的東西，我們現在不揭穿住了，讓大家看看先。不知道戲裡面各位有沒有特別難忘的一幕呢？不知道跟松哥合作又有什麼感想呢？有一場我特別難忘的，就是一場很平實的戲，其實是講我嫁了給一個窮的差人周志文之後，就搬在他的家住。有一天爸爸就來樓下看看我，我想爸爸其實可能是第一次去到這樣的環境，因為他出去一向都是揸車，我跟他坐低在一棵榕樹底下聊天，多謝阿爸給了我一種很真實的父女的感情。跟住啊，老公就翻嚟啦，周志文，佢又系俾咗我一種好似天塌落嚟都係佢頂住，喺當時浩然嘅心中啦，係一個好大嘅支持、關懷同埋陽光。我哋屋企發生咗好多唔開心嘅事啦，同呢兩個即阿爸同埋老公之間嘅感情都非常真摯，我好感激感恩可以遇到兩個好好嘅對手同我一齊合作。呢場戲咧就係講因為鍾昌晚要娶阿康子君啊，即係阿松哥要娶阿楊怡啊，咁我當然反對啦。咁之前已經發咗好多次脾氣啦，咁今日就阿松哥就嚟到別墅呢度咧就氹翻我嘅，咁但係即係唔知點解呢個二安咁鬼死蠢嘅，講兩句就俾佢氹翻，咁又 OK 咁咪翻去鍾家住咁樣咯。其實真係呢部戲我好感激有松哥喺度，因為好多時即係例如喺劇本方面我哋有啲咩唔明白嘅，或者成日理解錯嘅，咁佢都好細心咁樣去話俾我哋。聽啦，仲陪埋我哋出嚟現場，慢慢教我哋點樣去做啊，點樣樣可以將嗰場戲更做得更加好啊，咁我好感激佢咯，即係去為我哋中家又好，為我整個劇都好付出咗好多咯，喺度真係要萬分感謝。感覺係非常之好咯，同埋因為今次呢部戲係一部比較認真啲嘅戲啦，咁我喺阿松哥身上學識咗好多做戲方面嘅分享，同埋松哥真係教識咗我好多做戲方面嘅技巧咯，即係同。
啊松哥嘅呢一段時間嘅學習啦，同佢飾演一個婦女啦，我都學到咗好多。咁啊，松哥好似一本百科全書，我每一個問題問到佢咧，佢可以俾一個好詳細嘅解答俾我，同埋係一個好正確嘅方向咯。我真係好感恩咯，好多謝松哥，咁我都會繼續努力。